教練你好，有得宵夜咩啊？你撞鬼咩？日光日白日宵夜。哦，係喎。加油！加油啊！努力。我叫你踩油門啊！唔好意思吓。教練啊，點解你唔攬安全帶嘅？仆你個臭街啊！你插到我個窿，我插邊度啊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教練，我插錯窿添。嘢可以亂食，窿唔可以亂插。我插你個窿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冇問題。入黨啦！我叫你入黨啊！你摸我大髀托柒咩？摸過啲仲好玩啊！教練，我摸過啲，我驚你頂唔順啊！試下咪知咯。你睇下前面嗰個靚唔靚仔啊？吓？唔靚仔，唔靚仔就裝死佢啦！我唔敢啊，唔敢仲唔剎車？哎呀，俾你嚇鳩死喎！打轉彎燈，我叫你打轉彎燈啊！你打雨刮把撚呢？唉，開慢啲啦，好唔好？依檔開到80，你知唔知道我個心赤赤痛噶？紅燈你又唔過，綠燈你又唔過。如果你睇唔清楚嘅就好心你除甩你對死人眼鏡啦，崩晒嘢咁。前邊有台車擋住我哋過唔到啊！咁過唔到你唔識諗計嘅咩？你個腦裝屎嘅咩？你唔識叫佢行開嘅咩？唉，前邊個靚仔，唔該借，等我過咗先啦。唉，靚女啊，咁叫係冇用嘅，我教你一招啦，你落去錫佢一擔，佢孭你過去都似。撳喇叭嘛，神係！教練啊，點解台車突然間唔去嘅？唉，早都死啲火啦，又點會得去啊？你都係冇學啦，咪我遲早俾你玩死啊！如果唔係貪你夠姣，我想執你一劑，我早就唔要你啦。